今日嚟到咧九龍站，咁城堡設計接咗一個九龍站上個物業單位啦。咁今次咧業主嚟講咧就需要城堡設計幫佢就咁做個裝修翻新嘅。咁主要咧係迎合翻客人嘅要求，根據翻客人嘅需要，咁我哋加啲點綴幫佢設計同埋裝修翻呢個單位嘅。咁一入到嚟咧，走廊呢個位置就幫客人做咗個鞋櫃啦。咁亦都有塊企身鏡，咁方便客人出街嘅時候照一照自己嘅儀容先再出去嘅。咁而左手邊呢邊咧，整個都係一個客廳同埋休憩嘅地方。咁後邊呢度咧做翻一個到頂嘅飾物櫃，俾業主佢哋擠翻佢哋自己心愛嘅飾物㗎。咁呢邊就保留翻做飯廳啦。呢邊嚟講，亦都係一個大嘅電視櫃之餘咧，就留咗一個地方俾業主佢哋擺而家好興嘅智能掃地機械人。廚房方面咧，我哋就幫佢改大咗隻門少少，因為佢要放一個大啲嘅雪櫃入去。咁而其他嘅嘢咧，都係保持翻原裝間隔，大致不變嘅，只係換大咗個雪櫃。咁洗手間方面啦，亦都係照舊做翻個飾物櫃啦，咁但係就將佢地方改咗做淋浴，放翻洗衣機喺洗手間隔離嘅。咁客次嘅就係咁樣安排啦。咁再入到嚟呢邊啦，呢邊係兩間房嚟嘅，咁而呢邊呢間房咧，亦都係做翻一個客房。咁但係呢邊呢個咧就保留翻嚟做一個雜物房啦，因為業主而家嚟講可能人少咗住啊，咁所以咧喺個客房方面咧就兩邊打通咗佢，做翻一個大嘅衣櫃，一邊用多啲，另外一邊少用翻嘅就唔需要咁多櫃啦。主人房呢邊啦就保留翻有個套廁浴缸同埋淋浴間嘅。呢度放翻一張大嘅雙人床，都係做翻一個衣櫃同埋一個化妝台俾佢嘅。咁大致上呢個擺放design 係咁啦。如果日後咧完成咗之後，我哋再拍條片俾大家一齊參觀一下。如果你哋喺呢度讓日居嘅業主嘅話，你哋係諗住會唔會係咁樣去 design 同埋去設計裝修啊？咁如果有需要揾我哋攞資料嘅話，可以聯絡翻我哋，下低片尾有 WhatsApp，咁歡迎同我哋聯絡同埋查詢。Thank you。